我今日想講一個主題，就係焦慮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有個咁樣嘅感受，就係你每日就係喺度不停咁樣諗，我可以做呢樣嘢，可以做嗰樣嘢。例如我可以寫篇咩文章咧，我可以靠寫文章嚟去揾食啦，或者係我想拍視頻啦，或者係我想做 designer 啦。或者我想學英語啦，你每日會諗好多嘢，但係咧越諗就個人越焦慮。咁樣你睇見身邊嘅人咧，佢做嘅嘢咧都好正常咁樣喺度推進，每日都喺度進步，時間一分一秒咁樣過去，咁樣你嘅人就會越嚟越焦慮。咁樣我覺得其實係有呢幾個原因嘅。首先咧，人嘅時間係有限嘅。當你想做好多嘢，但係你冇去做嘅時候咧，時間就會一分一秒咁樣過去。第二個就係其他人喺度進步緊，或者係你只不過係覺得其他人喺度進步緊，呢個時候你就會覺得自己停步不前，就相當於係相對咁樣落後。呢個時候就你係會更加焦慮。所以你點先至可以破解呢個焦慮嘅難題呢？就係你想做乜嘢，咁你就開始去做，唔好諗咁多，因為好多嘢你係越諗越難嘅。你諗落去咧，你會發現呢樣嘢做落去揾唔揾到食㗎？呢樣嘢我到底擅唔擅長嘅？你唔好諗咁多，你就去做。做嘅過程中咧，你就會發現你係缺少咗啲咩嘢。咁我發現我缺少咗咩嘢，我就去學乜嘢，或者去彌補呢方面嘅缺失。咁樣隨住你去做呢樣嘢咧，慢慢咁樣去做，日積月累咁去做，你係會越做越好嘅。唔使擔心咁多嘅，其實越做越好嘅過程中，你就會享受到呢樣嘢帶嚟嘅一個複利效應。咁點樣先至可以堅持做落去越做越好咧？首先咧，我覺得你應該去嘗試，然後喺嘗試嘅過程中，你去判斷呢樣嘢到底我對呢樣嘢嘅感受係點樣嘅？我係排斥呢樣嘢，定係我做落去我係享受呢樣嘢？會唔會可以做落去咧？你係忘記咗你做呢樣嘢用咗幾多時間？呢個亦都叫做有冇進入到呢個心流狀態。如果你發現係呢樣嘢係唔啱你嘅，OK，咁你咪換一樣咯。但係你係要開始去做，你先至知道㗎嘛。咁樣我覺得其實最重要嘅就係你要諗到想做乜嘢，你去做。做完一樣唔得，你再做第二樣，咁樣先至係可以解除我哋呢個焦慮。